煩心嘅保時捷異響問題，你有冇遇到過？車主反映行駛過程中打方向嘅時候，底盤會發出吱吱聲嘅異響，聲音唔大，但係經常出現，確實比較煩心。呢種異響檢查需要進行道路測試及舉升檢查，問題根源唔難發現，但係需要技師嘅細心及經驗。車主從香港過嚟揾到我哋進行檢查維修，快速鎖定問題根源，節省維修費用。唔單止操作細節齊全，仲保證施工質量。經檢查確定異響問題係避震器頂部嘅軸承磨損所致，更換軸承就可以解決問題。維修後終檢及路試，確定已經解決打方向異響嘅問題。港珠澳保時捷服務中心專業整治底盤異響，助你恢復昔日嘅舒適寧靜駕駛體驗感。